如果我可以問長者一個問題，我應該會問佢：如果佢可以選擇嘅話，佢想幾多歲就離開呢個世界呢？咁樣。想問佢：你哋細個係諗大個將來會做啲咩？咁呢幾次嘅活動裏邊，有冇啲咩特別深刻嘅感受呢？冇咁想，好無聊咯，好悶咯，冇樂趣。我覺得啲公公婆婆都好活躍，即係好有活力嘅，比我想象中，即係唔係全部都係瞓喺張床嗰個感覺咯。我即係覺得佢哋都係好有生命力咁樣嘅。而我咧就冇諗到佢哋知道自己就咩事咩狀況同埋咩事，佢都可以同一啲晚輩啊、青少年嗰啲傾偈，又傾得有笑有話題啦。到咧，我覺得係一個幾令我驚訝嘅事嚟嘅，因為到老人家通常都行動慢啊，或者係成日望自己望賴，即係唔記得做好多嘢啦。但係佢哋都可以完成到呢場嘅 show，我覺得係好勁嘅。如果你要問一個就係要死嘅長者一條問題，你會問啲乜嘢咧？你對於就嚟死，你有冇害怕過？你有冇驚過死？我曾經都有驚過死嘅，因為有陣時都會覺得唔開心啊，即係呢一刻一定過唔到去啊，呢個難關咁樣，咁我都會驚死啊，係啦。當我有呢啲感受嘅時候，我通常都會揾一個位自己靜一靜，讓自己慢慢諗清楚呢個問題，再做下一步嘅決定。我覺得啲老人家佢會回應我，都已經驚咗咁耐啦，都有腰酸骨痛，都係咁過嚟啦，係咪？我諗啲老人家會咁回應。我想問佢應該就係唔知你喺漫長嘅人生入面有冇揾到自己嘅生存價值呢？你有冇揾到而家你自己嘅生存價值咧？我暫時未揾到，咁我覺得我嘅人生仲有漫長啦。咁喺呢條時間嘅長河入面，我覺得喺未來嘅某一日，我就會揾到自己嘅生存價值。我想問下佢呢一生有冇啲遺憾？如果我哋回答呢個問題嘅話，我諗我應該遺憾就係冇珍惜之前嘅時光咯，係咯，所以就好似中學嘅時候都好似孤零零咁樣咯。我覺得佢哋應該好有智慧、好成熟嘅，所以我覺得佢哋應該都冇乜遺憾嘅。我諗，如果佢哋遺憾，可能就應該都可能關於佢哋嘅仔女啩，應該係即係咯，咁多遺憾已經釋懷咗，唔會再計較呢啲嘢咯。咁請問最後你對呢個參與活動之後嘅感受？自從我參加咗呢個活動之後，我覺得我唔知係咪同情心開始翻嚟啊，所以我喺呢個活動，我係吸取咗好多對老人家臨死之前嘅感受，即係起碼喺佢哋嘅生命入面都揾到有價值嘅嘢。我覺得每個人想離開嘅世界都應該係唔同嘅，因為你係達成到你嘅人生嘅目標或者意義，先會選擇離開。咁對於你嚟講，生存嘅意義又係咩呢？如果對於我嚟講咧，我因為對比起啲90幾歲嘅公公婆婆，我係真係的確缺少咗啲歷練咁樣嘅，所以我覺得自己都需要可能用多10幾年或者20年去諗下，究竟我想追求啲乜嘢咧咁。我對我嘅感受係，我覺得都幾羨慕佢哋咯，即係起碼喺佢哋嘅生命入面都揾到有價值嘅嘢，用晒佢哋應該即係佢哋做晒自己想做嘅嘢，而家喺有限嘅時間入面，我覺得佢哋好犀利嘅。我覺得長者佢都係社會上嘅一份子，我哋唔好少睇咗佢哋嘅力量，係。我覺得呢個活動唔係淨係單止拍嘢咁簡單。
簡單啦，就都會令到我諗下究竟人生呢個嘅存在嘅意義係啲乜咯。你細個嘅時候想大個做乜嘢？根本我個思想冇呢一回事，嗰陣時係只可以日過日嘅啫。1941年嘅時候咧，就香港咧成日都有警報演習啊，即係話打到嚟啦，打到嚟啦，咁呼聲嗰啲警報。嗰陣時我哋返個學校咧，就係嗰個建築物係4層樓，有個天棚咧就我哋做操場嘅。咁我哋咧就喺天棚玩緊，咁啊有聲又嚟，我哋就又係演習咯咁。點知唔係，炸彈就嚟啦！我哋走難一路我都冇書讀，食都冇得食，我就係喺一個咁嘅戰亂之中長大嘅。因為我喺一個好嚴謹嘅家庭裏邊長大㗎，爸爸話乜就乜，阿媽話乜就乜㗎啦。但係後來咧到完中學，咁我問爸爸：我做咩好啊？咁咪任你咯，你自己話俾我聽啦。咁所以我就決定咗做咗教師。對於你人生嘅意義係乜嘢？呢個問題太深啦！喺嗰個年代，8、9歲嘅細蚊仔又打仗，而家又唔同咯。你而家問我，而家環境又唔同。而家嘅生存意義咧，我就要活好每一天。凡係教到嗰啲最奀皮、最唔聽話、最唔肯讀書嗰啲，佢又畢業啦、成才啦，我就最開心嘅。咁以後咧，20歲嘅時候咧，我識咗我先生，我就結婚啦。咁我應承我先生，佢苦外，我主內，我而家完成責任啦。而家我哋一家10幾口，分散各地。咁我而家喺呢度安安靜靜，我覺得我交咗功課啦。即係有冇驚過死亡呢件事啊？死亡唔使驚㗎，生老病死一定㗎，長嘅短嘅。咁而家我做到退咗休啦，天父幾時叫我翻去，我咪翻去咯。我覺得有啲過慮，係好過慮。嗱，即係好似人哋個地震咁，冧冧聲咁佢就冧落嚟，死咁多人咯。咁你又點預計得到咧？呢啲嘢冇法子預計到嘛。咁嗱，我個要求唔高，我對得住社會，對得住家庭，我覺得我此生無憾。